史上第一混亂第一集，我就唔穿越啦，你哋過嚟啦。真係堅黑唔係曬黑，人哋穿越呢就稱王稱霸，最保守嗰個都可以去明朝做返個王爺，而我呢，竟然係俾人反穿越。尋日劉老六帶返嚟嗰條友啊，係荊軻啊，就係嗰個殺秦始皇之前開咗個個人演唱會嗰條友咯。故事要由頭講起啦。嗰日我喺條街度行下行下，經過公園，見到個污糟邋遢嘅阿伯向我招手：小朋友，你今日有個劫啊！正所謂該死就唔使病，我廢人一個，反正我又得閒。何況我就算俾佢呃晒成副身家，都係5蚊啫。我笑笑口咁話：咁你計下我姓乜嘢，幾年出世先啦？計得啱落，我咪俾錢你咯。呢條老神棍扮晒嘢咁擰下個頭，嗰啲係老千先會做噶咋，而我係個神仙嚟噶。我問你，你想唔想做神仙啊？呢個 opening 唔錯喎，俾着你都唔走啦。反正我就冇走到。我以為呢條老坑會拎沓書出嚟，話我係骨骼精奇萬中無一嘅高手，維護世界和平就交俾你啦。大師即係大師。佢只係講咗一句說話，就令我死心塌地咁愛上佢，所以之後先至會咁黑仔。佢同我講：你食緊嗰包煙假噶喎。聽到呢度，我即刻有種屎忽搽咗白花油一般醒腦醒神嘅感覺。我平時都習慣喺屋企對面間士多買煙噶，今日出到街先發現冇晒，頂！竟然買咗包假煙。人哋話買到假煙同新婚之夜發覺老婆有追嘅程度一樣。老坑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嘅0.01秒，我知道我嗰5蚊凍過水啦。之後嘅事可以用峰迴路轉嚟形容。你本來可以做神仙嘅，但係仙界嘅 HR 準備批嗰下，你愛上咗隻女妖精，本身就好小事，但係就為仙界帶嚟咗不可估計嘅輿論壓力。同埋一啲一直面對緊又解決唔到嘅問題。老實講，我嗰陣覺得係咪啲咩北大教授扮江湖騙子做緊啲咩精神科研究啊？我甚至乎周圍望咗一望，睇下有冇人偷拍。玉帝佢好嬲啊，單嘢搞到好大鑊。佢本身就諗住將你九雷轟頂嘅，但咁啱嗰日就7月初7，所以7公主就求情，幫你改做1雷轟頂。我想問呢，9雷轟頂同1雷轟頂有咩分別啊？冇分別，都係死。仙界就住你呢個問題有結果啦，因為你愛上妖精嗰陣仲未成仙，所以唔應該罰你嘅。所以佢哋決定補償返你。你有2個選擇，一係就今世幫佢哋做啲嘢，咁佢哋就可以順理成章咁搞返你上去做神仙。我好好奇啊，咁第2個選擇呢？第2個選擇係王母娘娘提議嘅，條八婆嘅意思係，既然你咁鍾意呢個小妖精，就考驗你哋3世，如果你哋可以生生世世都唔分開，就俾你哋一齊做神仙。我伸一伸個懶腰，就話個古仔幾好聽啦，不過我未食飯啦，拜拜啦。老坑拉住咗我要點做你先信啊？你再唔放手，我搵磚頭坑爆你個頭啊嗱！點解唔試下呢？你俾我證明下啦。除非你將我變做女人啊！我望一望對面大廈嘅廣告牌，將我變做 Blackpink 嘅 Lisa， 我就信你啦。哎呀，我真係好變態啊！講埋啲咁嘅要求。老坑督咗我一督，佢都未講嘢，我就 feel 到唔妥。我條好兄弟唔見咗啊！我撳住咗條褲，呢條老坑一手推我出街，大叫：喂 Lisa 喺度啊！最先發現嘅係街上面2條恐龍，呢2條女加埋起碼300磅。佢哋聽到老坑叫之後，望咗呢邊一眼，然後就好似心口多咗隻手咁開始尖叫。好彩而家只係1點幾，又好彩我係着黑色衫，唔係好多人睇到我。2條恐龍兜頭兜腦咁撲埋嚟，我只好使出真功夫。凌空飛起，雙腳掗長，360度旋轉跳咗入公園，隔住個欄杆，求個老坑快啲將我變返去啊！這個時候2條恐龍同我只係一牆之隔，佢哋其中一個輕輕搖下條欄杆，
已經開始斷啦。我伸咗隻手出去，大叫：如花，你走啦，唔好理我啦！經過咗一段好長嘅混亂，老坑終於將我變返正常。然後佢大呼黑超，拎咗支好似筆咁嘅嘢出嚟，同兩條恐龍講：望下呢邊。兩條恐龍呆咗一陣，又大嗌：Lisa！恐龍嗌到老坑都滴晒汗，咦吟吟咁話：啲鬼佬嘢真係靠唔住啊！廢話少講，我哋入返正題。信我係神仙未啊？想我點啊？講啦！變返男兒身嘅我，依然 keep 住理直氣壯嘅 feel。就算佢係神仙啊，我得返5蚊，佢出得我賬咩？喂，唔好發脾氣，我係嚟幫你㗎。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咩啊？只要你幫佢哋做嘢，你就可以變神仙㗎啦。你講咗要做咩先？講真，我對做神仙真係冇乜興趣。做到天兵神將又點啫？條氣上我一樣變豬八戒。陰間最近唔係好太平啊，因為判官參加閻王舅仔個婚禮飲大咗，將生死簿上面一大批人壽命都減咗1年。為咗補償，佢哋推出咗短1還2，甚至係短1還3嘅政策，將1年補返落下一世。但係你都明㗎啦，啲路人甲都話易搞啫，有啲人死都唔肯。例如嗰啲咩歷史名人啊、皇帝啊咁，個個都有頭有面，閻王唔敢得罪佢哋呀，唯有應承佢哋，俾佢哋過返1年疏乎日子咯。咁關我咩事啫？你諗下，如果俾佢哋返返去佢哋個時代會點啊？喺呢一年，劉邦項羽會點啊？諸葛亮同司馬懿又會點啊？李世民會唔會殺咗武則天啊？成吉思汗會唔會改變今日嘅版圖啊？唔講呢啲人，李白杜甫留喺塵世多1年，點知佢哋會寫啲咩出嚟影響後世呀？蔡倫又會發明咗啲咩古靈精怪嘢出嚟呀？我咁講，你都明㗎啦。差唔多啦，即係骨牌效應咯。佢哋是但一個返去都可能會改變歷史。大鑊，你咪諗住帶晒佢哋過嚟我呢度啩？老坑笑咗一笑，咩唔係呀？閻王佢哋話去世外桃源保齊1年陽壽，個世外桃源咪呢度咯。閻羅王搞到一身屎，仙界揾人孭鑊，呢單嘢我唔做都要做啦。我扮晒為難咁問，有冇活動經費啊？整幾個億嚟使住先啦。話明係仙境，點都要整2個着旗袍嘅靚女，再見幾隻仙鶴啩。我諗住神棍會一口應承啦，人哋穿越啊、錢啊、靚女呢啲基本嘢嚟啫嘛。點知個神棍話呢啲我唔理，仙界係要考驗你啊，你自己同我諗掂佢。仲有啊，嗰啲人咩世面未見過啫，你唔使諗啦。如果你應承我今晚就帶第1個客俾你。但係因為呢次係單交易，你幫佢哋做嘢，佢哋就俾你做神仙。所以我哋以後要叫呢班人做客啊！你可以唔應承我，如果你 say no。老坑又帶返副黑超，拎返支筆出嚟，我就照住你一下。不過講明啊，呢支嘢麻麻地好用，可能會搞到你唔記得好多嘢，包括你姓乜名乜、老豆老母係邊個，甚至乎男係女都唔記得㗎。咁不如你話將我變做弱智啦。老坑諗咗一諗，啱，你講得啱。我指一指老坑個鼻，字正腔圓咁同佢講：作為一個普通人，為仙界做嘢係應該㗎嘛，你點可以懷疑我嘅覺悟呢？就係咁，老坑臨走之前同我講：唔好再叫我做老坑啊，我叫劉老六。仲有啊，我今晚帶個客嚟見你。然後劉老六就帶住一個高大嘅鄉下佬嚟到我面前介紹，呢個係勁愛。